大家好，歡迎嚟到石簡麥德語補習社 A1 歌德考試聆聽準備課程。嗱，咁喺呢個課程咧，或者呢一個系列嘅影片咧，我想做到啲咩效果呢？咁我就希望咧，大家可以理解到 A1 個聆聽考試佢個結構係點啦，佢考試嘅形式係點啦，有啲乜嘢考試嘅技巧啦。再接落去咧，最大部分嘅呢個課程咧，就係同大家一齊做嗰份摸卷嚇，然之後去分析一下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嘅技巧，或者有啲乜嘢我哋要知道嘅咧，係可以應用喺個考試嗰度嘅。咁所以喺度咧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就去睇一睇 A1 個聆聽考試係點去應付。A1 嘅考試咧喺聆聽嘅呢一部分咧，就時間仲有20分鐘。由於佢係照咁播聲帶啦，咁所以大家咧係唔需要擔心即係會 miss 咗啲咩時間使唔使 time 住自己照跟翻個聲帶咁就可以啦。咁考試咧一共係有3個部分咁咧係有15個考題嘅。第一個部分咧係一個兩個人嘅對話dialogue 咁有6題嘅題目第二部分咧就係嗰個廣播同埋一啲資訊咁呢度有4題。去到最後第3個部分咧，通常係啲電話錄音對話，即係有啲人留咗言咁樣，有啲嘢要同你講咁咁咧呢度咧就係佔咗5題嘅。我哋知道咗呢個結構之後咧我哋有啲乜嘢提示係需要知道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喺上 A1 嘅課堂嘅時候，已經係針對咗唔同呢啲日常生活基本嘅課題。我哋要認識嘅話咧，係要熟咗佢先，即係話佢入面會用啲乜嘢字眼，或者佢大概會講啲乜嘢嘅資訊呢啲咁嘅嘢，你都要試嘅例如話係 A1 嘅聽力嘅主題咧係有邊啲咧？喺右邊呢度咧已經見到啦例如話講個地點 Ortsangaben 例如話係 im Kino、zu Hause 呢啲咁嘅講法，亦都可能係會講一啲時間出嚟嘅。Zeitangaben 例如話係講幾點啦13 Uhr 可能係Mittwoch， 亦都可能係講月份 im Januar、Februar 講一啲 termin 好啦，仲有啲乜嘢主題咧？Richtungen 例如話係成日去等人或者係指示人哋去邊咧，就會講下啲方向咁嗰4個即係東南西北啦仲有啲乜嘢咧？可能係一啲即係geradeaus links recht 呢啲咁嘅講法咁大家都係要喺 A1 嘅課程都要清楚嘅。好重要嘅，當然都係飲食啦唔同嘅食品同埋我哋去講，例如話 Frühstücken 或者係你去叫嘢飲 Ich möchte gern 乜乜乜 bestellen 或者係即係唔同類型嘅飲料小學個老師同我講，一定要講飲料係啦，即係嗰啲 Cola、Kaffee、Tea 呢啲咁嘅講法OK，去到最後當然仲有啲 hobby Freizeit 即係例如話係 Musik hören Buch lesen 呢啲咁嘅嘢啦呢扎咁樣嘅題目咧，係你去行入去考 A1 之前係應該要熟知嘅。如果唔係咧，你可能就一聽唔明佢講啲乜嘢，二你估唔到佢下一步會講啲乜嘢。咁呢樣嘢都好罩忌嘅即係唔夠嘅生字。唔夠呢一個背景嘅認識想話翻俾大家知，溫翻書先OK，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你喺學過呢一個嘅課堂嘅內容嘅時候，例如話係講話即係 hobby Freizeit 你一見到相關嘅題目，佢係講緊呢樣嘢嘅時候咧，你要即刻去勾起翻 recall 翻相關嘅情景同埋佢個對話嘅內容我哋喺課堂嘅時候講過啲乜嘢咧咁呢度咧我就有一個即係其中一個例子啦例如話係我哋講 Termin 約見面一齊做嘢，呢個係第一部分成日都會去講嘅例如話約朋友出街啦，你同佢講話喺邊度等啦喺邊度見面啦 Treffen 啦呢啲咁嘅字啦或者係可能係喺餐廳嗰度食嘢咁你同個侍應嘅對答，或者係你同朋友講食咩好咁喺呢度未開始我哋深入咁去講嗰個即係每部分嘅題目嘅時候咧，想話俾大家知歌德係有將嗰個摸卷咧係放咗上網亦都係有呢個 transcript 咧係提供俾大家嘅，即係話你可以我哋講嘅內容咧嗰個背後嗰個即係字眼，如果寫出嚟嘅時候係點樣樣咧，大家可以參考翻嗰個PDF 嘅檔案嘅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第一部分佢有啲乜嘢特點啦。首先佢大部分嘅情況都係簡短嘅二人對話啦嗰個答案咧其實都好直接嘅，唔會話太過相似。
有可能啊啲讀音會相近嚇。等陣我哋睇例子嘅時候，你就會知嘅啦嚇。嗱，呢度咧有樣嘢大家要知，聲帶咧係會播兩次嘅啊。咁代表咗啲乜嘢咧嚇？播兩次嘅話咧，就即係可以翻頭聽啊。咁但係個技巧我等陣再講嚇。播兩次同播一次咧，其實嗰個策略上係有少少唔同嘅。OK，再有一個特點咧，就係佢係有3個選項啦。啊，咁即係話就咁播嘅話，其實都有33.33%你係會播得中嘅。咁有樣嘢就都幾麻煩，就係考呢一個試題嘅時候咧，佢咧好中意咧就會楞晒嗰啲選項咁樣嚇，即係例如話呢度講啊，我要 A 啊，嗱我有 B 喎，然之後嗰個人就話C 有冇啊？唔得啊，不如我哋揀翻 B 啦，咁啊類似咁樣嚇。咁所以喺入面咧，你就一定要好清楚去辨識到佢個最後或者係個真正嘅意義喺邊啊嚇，同埋要留意翻一啲否定用嘅字，例如喺德文，我哋係名詞嘅否定，我哋好中意用kind 嚇，答人哋問題 ja nein nine 亦都係，即係我講咗個 R 之後，如果有個人係講 nine 嘅話，咁你就知道其實我哋應該 delete 咗佢啦，係咪先嚇？或者我哋講 nicht 啊，動詞嘅否定嚇，或者 lieber 嚇，我更加中意乜乜乜嚇。咁你話A 同 B 之間，我更加中意 B，即係咩咧？即係揀咗 B 咯，係咪先嚇？咁佢就好中意用呢啲咁嘅另外嘅詞語去否定咗嗰個人之前講嘅嘢嚇。咁如果你聽得唔清楚就佢有講咗 A 喎嚇。咁你就揀 A 咧，咁就出事啦。有可能佢講完 A 之後講咗呢啲咁嘅否定詞咧，咁其實咧係一個即係幾蠱惑嘅操作嚟嘅。但係放心 A1 嘅話，即係唔會話玩得太誇張嘅嚇。好啦，咁然之後仲有佢亦都會用呢啲 Wer Fragen 去問問題啦啊 Wer Wie Was Wann 啊呢啲咁樣嘅字咧，我哋咧都係會用嚟A1 嘅時候問呢啲 information。咁我哋答嘅時候咧，你就要留意翻個 preposition 去跟個名詞啊。呢一個 preposition 咧，即係呢個介詞啦，去講一啲 information 出嚟咧，係一個德文嘅即係對話入面一個非常非常之普遍嘅一個做法嚟嘅。例如話我講時間晚，咁你咪用晏呢一個 preposition 講晏 Montag 咯，係咪先嚇？如果你係講過喺邊嘅話邊嘅話，咁你就話我哋即係喺邊嚇？咁我哋可以講話 auf dem Markt 我哋喺市集嗰度，係咪先嚇？呢啲咁嘅講法，你見到前面都係有啱auf 呢啲咁嘅介詞嘅話咧，亦都係大家需要去多多去理解嘅嘢，熟習咗佢嚇。咁好多時候你哋要剔嘅話咧，就係3個唔同嘅地點，用3個唔同嘅介詞，再加埋嗰個地點咧去講出嚟嘅。好啦，而家我哋分析一下第一部分有啲乜嘢答題嘅技巧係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嚇，有幾樣嘢。第一樣嘢，我叫呢個技巧叫 Ankerpunkt setzen 嚇，咁咧翻譯做中文你可以話係落錨啊，即係一架船咧佢要定咗喺度嗰陣時要嗰嚿嘢嚇叫錨啦嚇。咁如果係第一部分佢嗰個聆聽嘅時候係可以聽2次嘅話咧，咁呢樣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策略嚟嘅，即係話你第一次好清楚自己，如果唔夠快跟唔切，聽唔清楚佢嗰個內容或者個答案係點嘅話咧，你可以先 mark 低某一啲關鍵嘅字，即係你唔係淨係嗰個答案係純粹嗰個位個附近嚇，或者係嗰個時間，大概佢係一個對話嘅唔知第幾句，或者係中期、後期定前期咁樣嚇。你知道咗大概嗰個位置喺邊，咁你放專注力嘅時候咧就好清楚。第2次聽嘅時候就我知道佢喺中間嗰時講咗個字，我 miss 咗，我落咗個錨啦，我知道佢喺中間啦。咁我哋 boost 我哋嘅專注力去嗰個位嗰度，咁就第2次咧就仔細啲聽翻個答案出嚟。呢個係第一個技巧。第2個技巧咧我哋就係要利用翻呢一個 Prüfungsdurchführung 嘅一樣即係又唔可以講話係一個漏洞嘅，但係喺度我想話俾大家知啦嚇，如果你係去聽嗰個聆聽，一開始咧佢係會俾一個嘅導言你嘅Einleitung亦都係會播放一個例句俾你聽。咁呢2樣嘢咧，其實咧個時間係大概2分甚至2分半鐘嘅嚇。你只要做過1次摸卷，其實一開始嗰個介紹你係完全係唔會需要再聽噶啦。佢話俾你知點樣考啫，即係點樣剔成嗰啲咁嚇，同埋嗰個例句
講得明例句冇分噶嘛，咁我哋聽嚟做乜嘢咧嚇？咁喺咁嘅情況下咧，你就可以用開頭嘅呢2分至2分半鐘咧，去睇下嗰啲考題嚇，去分析佢 mark 低咗啲筆記先嚇。嗰陣時個市場嘅考官見到你做緊呢樣嘢嘅時候，佢會點樣去反應咧？呢樣嘢就大家我就話唔埋嘅嚇。呢樣嘢應該就係容許嘅，但係實際上佢會唔會睇得唔順眼咧？我唔知嚇。但係我係當初係咁樣做嘅，即係我冇考過 A1啦，但係考第啲試我係有咁樣做嘅。好啦，咁呢個係第二個技巧啦，善用開頭嘅2分鐘啊。第三個 aktivierung 啊，咁啊中文我唔知點叫咧，應該激活化咁啦嚇。咁咧你就將嗰個問題嗰個 mind map 咧嚇係即係plot 出嚟啊，寫咗佢，用嗰個關鍵字咧啊，再諗下，喂，聲帶入面佢有可能會用啲乜嘢相近嘅字詞或者同佢有關嘅字詞，咁你可以寫出嚟啊。即係呢個我諗呢個技巧都係十分之即係有用嘅嚇，因為我好似我講過，佢成日嗰啲題目都係有個 thema 啊，然之後咧嗰個主題啊 thema 咧就係 A1 嗰啲嗰個教科書入面去提取出嚟，咁所以你只需要一知道嗰個題目，佢係講呢個方向咧，你再去個腦入面預先準備咗佢大概會講乜嘢嘅話，咁你就會覺得你係估緊佢講乜嘢，而唔係淨係 passively 咁樣聽佢，佢同你講啲乜嘢，而係你真係好似，佢可能嚟緊會講呢樣嘢，咁你揾個答案真係會容易咗同埋快咗嘅嚇。嗱，呢度我有個例子啦嚇，即係呢度我唔講住啊，因為咧喺呢個例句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噶啦嚇。咁但係呢一度個主要嗰個想講嘅嘢就係你其實嗰個aktivierung或者係活化激活嘅嗰個過程咧，你可以喺嗰張紙度寫嘅，任你寫到花晒都得啊！佢嗰個考題咧係嗰張紙係你即係中意點樣畫花晒都得嚇。你最後係要填落去嗰個考試有個答題紙嘅嚇。咁但係嗰個試卷咧，你可以畫花晒。好啦，而家我哋嚟進入呢個實戰嘅部分嚇。我哋第一部分咧，第一個考題嚇，佢呢度講。Was kostet der Pullover 啊？咁 Pullover 即係講緊呢件衫啦嚇。而家我哋要去做一個 aktivierung，即係我見到呢條問題嘅時候，我去諗啲乜嘢咧？例如話呢一度有3個價錢啊，3個價錢好明顯嚇。呢一度係30 Euro、95 Euro 同埋19 Euro 95係啦。德文咧，大家都知道咧，嗰個數字咧係寫上嚟好麻煩嘅，係佢會將個位數咧先講，然之後咧嗰個10位數咧就放到後面啊，用一個換字去連接佢。咁喺呢度咧，我有個技巧，頭先咧喺嗰個投影片嗰度都講咗啦啊。例如話我哋講話95，如果佢要反嘅話咧，我哋自己嘅腦咧喺咁情急嘅情況下，未必可以反應得過嚟嚇。咁所以一個預先等你可以將呢一個答案係好快可以對到嗰個即係聲帶入面講嘅一個字詞嘅話咧，我哋要做嘅一個步驟就係將佢嗰個講嘅 form 咧係真係用一個比較即係直接嘅方式寫出嚟。你無論係阿拉伯數目字又好，定係德文嘅全寫都好啊，即係呢度寫咗95，真係寫晒出嚟嘅話咧，呢兩樣嘢你都反應未必好快嘅。但係你見唔見到我係用咩方式去寫啊？5即係用阿拉伯數目字嚟寫，然之後 und 再寫埋個 9咧係9，然之後個字咧就真係即係縮寫咗啦嚇。咁喺咁嘅情況下，你要對翻嗰個人講嘅嘢係唔係 95咧，就會快好多啊。OK， 咁呢個係一個 aktivierung，或者你去激活咗你腦入面嘅即係對於呢3個答案嘅進一步嘅消化啊。如果係有嘅話咧，咁就即係當然係會等你好快 catch 到嗰個答案啦。仲有一個我哋講話 aktivierung咧，講翻個背景。如果我哋喺 A1 學習咧去講 kosten 呢個字嘅時候，咁係講一啲買嘢即係係啦買賣呢啲咁嘅嘢，咁就成日會講Euro 啦呢個貨幣啦話佢係 billig 定係 teuer 啦，平定貴啦講埋 price、kaufen、bestellen 呢啲咁嘅字都有可能嘅嚇。OK， 咁我哋而家喺個腦入面已經有一個咁樣嘅背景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究竟個答案係乜啦。嗱喺呢度咧，我就會將個聲帶咧放咗喺呢個投影片入面咁所以我哋可以播出嚟聽。你哋會見到我呢度有個即係少少嘅一個 diagram 咁就有一個時間軸，即係話唔係好準確地，但係都少少地話翻俾大家知，究竟嗰個答案或者係嗰啲
重要嘅資訊喺邊一個時間段度出現。咁我哋咧就聽完之後，我哋就可以分析啦嚇。聽聽先。Entschuldigung, was kostet dieser Pullover jetzt? Steht 30% billiger. Einen Moment bitte. 19,95. 19,95 Euro. Ja, Euro natürlich. Okay, den nehme ich. 好啦，咁呢個聲帶係播完啦嚇，咁好清楚一開始咧佢就講話 30% billiger。嗱呢度咧就係我一開始講啊，佢 fix 你啦啊，即係話有 30 呢個字喎，但係佢話 30% billiger 嚇，即係話係有7折啦。然之後中間咧咁嗰個女嘅售貨員已經好清楚咁樣講咗 19,95，呢個就個答案啦。然之後咧嗰個男人咧就想問多次，係咪歐元啊？佢話梗係啦，大佬唔通係咩啊？係啦，咁所以喺呢度咧就好清楚個答案咧係車嘅。好啦，去到第二題啦。第二題咧，佢有3個嘅時間喎，分別咧就係15 Uhr、gleich 5 Uhr 同埋halb 5 Uhr。嗱呢度咧，佢嗰個問題係叫 Wie spät ist es 啦，其實真係問緊啊，即係幾點鐘啦嚇。喺呢度咧，我哋又做一個少少嘅 Aktivierung咯嚇。首先第一個 point 就係講 Zeit 時間啦，時間有啲乜嘢講法咧？我哋講話時鐘時刻嚇。咁喺呢度咧即係我相信大家都即係有相應嘅認識啊。呢度我唔深入咁再同大家溫翻即係點去講時間啦。但係呢度 15 Uhr 嘅話咧，我哋要知道啦啊，德國人咧係好中意用24小時制嘅，但係有陣時佢哋口語入面講嘢嘅話都會用翻12小時制，即係話我哋講15 Uhr，佢有可能唔會講 15 Uhr，或者唔係有可能添嘛，直頭好大機會係唔會直接同你講咧。15 Uhr 呢個字咧，可能佢會講3 Uhr nachmittags 下晝3點鐘或者咧佢就用唔同嘅呢一個嘅preposition 去講嚇15 Uhr 或者係 gegen 15 Uhr 都有可能。好啦，然之後咧。gleich 5 Uhr 嘅話咧，我哋好清楚見到佢就嚟到5點咯。咁喺呢度咧，可能佢就即係講咩咧？呢個位我哋唔知道佢係幾點啊嘛，可能係下晝5點咧，咁佢就有可能會講咧17 Uhr啦，或者咧我哋講呢個 gleich 5 Uhr 咧，都可能會講成 kurz vor 5 Uhr 即係5點之前啲啲咁樣嚇。OK， 好。咁去到最後咧，當然啦，呢個大家都係覺得會有少少難去理解嘅一開始，但係德國人咧講個時間咧，係佢係會將嗰個時刻咧爭半個鐘就去到邊個鐘數咧，係作為嗰個即係一半嗰個搭半嘅嗰個講法嚇，即係話呢一度 halb 5 Uhr 咧，即係話仲有半個鐘就到5點，咁所以咧。我哋亦都可以用翻一個非常之直接嘅講法，就係4 Uhr 30去講啦嚇。咁所以呢度咧，我估計佢就唔會咁順攤，直接就同你講嗰個時間出嚟，但係好難講嘅。我哋而家聽一聽先。Ach, entschuldigen Sie bitte. Ja, bitte? Haben Sie eine Uhr? Wie spät ist es bitte? Ja, jetzt ist es gleich 5 Uhr. Was? Schon 5?Vielen Dank. Wiedersehen. 好啦，咁呢個時間軸都 mark 低咗2樣嘢。個男人一開始就真係問佢嘅時間啦，喂，而家幾點鐘啊？咁然之後咧個女人就話gleich 5 Uhr 然之後咧咁佢就即刻講已經5點啦 schon 5咁呢一條題目真係再更加 straightforward 都唔得，因為佢冇講第啲 option 啦，亦都冇用啲好即係好複雜嘅相同意思嘅講法咧去 fix 你咁所以喺度咧答案係好清楚嘅 B。好啦，呢度咧去到第3題咁個問題就係 Was ist die Frau im Restaurant 咁喺呢度我哋未開始聽嘅時候，我哋都係話要做 Aktivierung先啦。im Restaurant 好清楚係會講咩咧？梗係講嘢食啦。你亦都見到嗰啲選項咧係3份唔同嘅食品嚟嘅咁所以我哋講食嘢嘅話啦可能會講味道啊，可能會講都係會講價錢或者叫佢 bestellen 呢啲咁嘅字啦。然之後 fish 呢個字我哋可以即係activate 到啲乜嘢出嚟咧？
咁啊，當然啦，呢啲比較 advanced 少少啦嚇，可能佢唔講 fish 咧，佢講嗰個魚嘅品種啊。咁啊例如話係 lux 啊，呢個係三文魚，咁啊大家都應該要識嚇。forelle 呢個津魚大家未必識啦，但係德國人好中意食嘅嚇。咁如果我哋講啊 wurst 啊呢個咁樣嘅香腸嘅話，佢比起呢個 pommes 同埋 fish 有咩分別啊？咁佢係肉嚟噶嘛，可能佢會講即係肉啦，唔講腸呢樣嘢嚇，亦都當然可以講好多唔同種類嘅腸啦嚇。Weisswurst 啊，冷椰嘅呢啲咁樣嘅唔同種類嘅腸，但係呢度又係唔深入咁講，淨係話俾大家知 Wurst 咧有可能同 flesh 有關嚇。仲有如果我哋講即係諗下，仲有啲咩嘢食？佢有講pommes 啦，即係薯條啦，佢有講 fish 啦、Wurst 啦，咁可能都會講下少少有關即係嘢食嘅話，我哋就係講下嘢飲啊，或者係講下啲菜咁啊嚇 salad 或者係第二啲嘅 Gemüse 有可能嘅。而家我哋聽一聽個女人究竟喺呢個餐廳度食啲乜嘢。OK。 Was wünschen Sie bitte? Ich hätte gern die Salatplatte und ein... Entschuldigung, die Salatplatte ist leider aus, aber die Bratwurst kann ich Ihnen empfehlen. Ganz frisch heute. Nein, danke. Ich esse kein Fleisch. Gibt es etwas ohne Fleisch? Ja, nicht mehr viel. Fisch oder Pommes. Fisch. Tja, dann wohl die Pommes. 好啦，嗱咁喺呢度咧，個女人一開始咧個侍應去問佢嘅時候嚇 Wünschen 嚇，即係呢個講佢嘅願望係咩，想要啲乜嘢咧，佢就已經講咗 Salatplatte 嚇，佢唔係直接講 salad 嚇，佢叫 Salatplatte， 即係嗰個一碟嘅沙律嚇，咁佢即刻就打斷咗佢啦啊 ，Leider 啊。Sadly 咧係冇晒 aus 啊，呢一個咁嘅字咧係一個唔係一個形容詞，但係喺呢度咧都可以去話佢係已經冇晒咁解啦嚇。咁然之後咧佢就有講咗就係嗰個侍應就講，喂，不如食Bratwurst 啊呢個腸啦啊。咁啊佢仲話好新鮮添，但係個女人咧就已經講啦 Ich esse kein Fleisch， 我唔食肉嘅，我食齋嘅嚇。咁所以咧個侍應去到最後就講呢個B 同埋 R 呢兩個選項，即係分別係魚啦。同埋呢一個嘅薯條，當然啦，你都有啲可能又覺得有啲奇怪，魚唔叫肉嘅咩？係咁佢話唔叫咪唔叫咯嚇，係啦。咁然之後咧，咁個女人考慮下fish cha， 佢用咗呢個語氣助詞，但係你唔需要識㗎嚇。最重要咁佢就話wohl pommes 啊，個 wohl 呢個字係一個語氣嘅用字嚟嘅，又係嚇，等於就係咁乜乜啦咁嚇，即係有少少無奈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就會咁樣講。但係你唔使識嘅，最重要係知道咧，佢係喺兩者考慮完之後，佢俾個答案出嚟咧係啱嘅，即係佢話呢條問題個答案你聽唔到最後咧，你係揾唔到嚇，佢仲加個 wohl 字，但係好清楚係 pommes 嘅。而家我哋嚟到第四題，第四題咧就係講 In welche Klasse geht Frau Hegers Sohn 啊，即係話有個女人咧叫 Heger 啦。咁咧就佢個仔咧就去即係有上有返學，咁就有3個唔同嘅年班啊，有第9級、第3級同埋第4級。嗱呢度咧係一個排序嚟嘅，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喺德文咧，我哋呢啲咁嘅排序嘅講法叫 Ordinalzahl 嚇，咁但係又唔係話特別難嘅。我哋除咗第一 Erste、第3 Dritte 同埋第7 Siebte 嘅話咧。呢啲咁嘅數字會個串法會略為改咗少少啦嚇，但係啲字咧都係用翻佢自己本身嘅字，再加個 t 呢個尾俾佢嘅啫嚇，咁所以唔係話特別難嘅，你識數字咧就應付到啦。然之後咁佢可能會講啲乜嘢咧？如果佢係講話即係 Klasse 嘅話咧，咁有可能係會講 Klassenzimmer， 即係話課室啦。有可能我唔知啊，即係呢度佢講話問路啩，有可能啩，或者係講下佢喂幾歲啊嚇，幾歲咁就去邊個年級咁樣嚇。但係呢樣嘢你唔使識計啦嚇，但係佢有可能會講呢啲咁嘅數字去 fit 你嘅，有可能唔知啊。我哋而家聽一聽先。Haben Sie Kinder, Frau Heger? Ja, einen Sohn. Und wie alt ist er? 9 Jahre, seit gestern. Ach, da geht er ja schon zur Schule. Ja klar, schon in die 3. Klasse. 好啦，咁睇翻呢一個即係時間軸啦嚇。一開始咧個男人問佢：喂，呢位Heger 小姐啊，你有冇小朋友啊？有，我有個仔啊。一開始佢已經講咗係有個仔啦。咁啊呼應翻啦嚇，即係但係都唔係一個重要嘅資訊嚟嘅。然之後佢就話 9 Jahre 嘅啊，仲要講下琴日生日咁樣嚇，9歲。然之後咧咁佢就話：喂，咁係讀緊咩年級咧嚇？咁就喺呢度咧嚇就好清楚，佢話 B 嘅啊。
咁啊 B 佢係等陣先我都要睇翻下 dritte Klasse 即係3年班嚇。咁佢好似我咁樣講咧，佢 fit 你嘅時候就係佢個 9 Jahre 嗰個咁嘅講法咧，就係話9歲咧就係啦，想 fit 你係咪第9年班啊？咁就唔係嘅啊，咁所以呢度答案咧都唔係話太過難去揾啊，就係佢最後講嘅 dritte Klasse B 啦。嚟到第5題嚇，呢度咧佢嗰個問題係 Wie kommt die Frau in den zweiten Stock 啊？zweiten Stock 咧嚇。喺呢度就係話第2層啊，咁但係呢個 zweiten Stock 咧嚇，個定義都係係啦，同香港嗰啲建築物有陣時都有少少複雜嘅嚇，因為咧佢有陣時咧啲德國人會講話 Obergeschoss 啊，有個 Erdgeschoss、Obergeschoss，有陣時你睇 lift 嘅時候佢會有嗰個簡寫啊，即係 OG、AG 呢啲咁嘅講法嚇。咁呢個 zweiten Stock 嘅話咧，就係即係應該係第2層啦啊，第1層嘅話咧叫 erster Stock 啊，係啦，咁即係呢度，但係唔係我哋需要知嘅嘢啦嚇，純粹係即係佢點上去啦嚇。好啦，咁佢有3個選擇啊 mit dem Aufzug auf der Treppe die Ecke。同埋 mit der Rolltreppe 啊，咁呢度個圖片都好清楚啦嚇，即係其實呢度咧就唔會話唔知道呢啲名詞點解，就算你唔知道，例如話 Rolltreppe 呢個字嚇，首先呢個字都幾好估啦嚇，會滾動嘅樓梯，咁即係扶手電梯咯。咁我哋而家做個 Aktivierung 啦嚇，如果你講 Treppen 嘅話咧，可能佢唔講 Treppe， 佢講 Treppenhaus 啊，即係呢個係嗰個樓梯同埋每一個梯級嘅一個分別嚇，或者可能講 Aufzug 嘅話，呢啲就係啦，作為一個嘅巨型嘅一個裝置，佢哋都有可能係會 kaputt 啦，或者 funktioniert nicht 啊，咁就要行樓梯咁，有可能我唔知啦嚇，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即係呢度講話係第2層嘅話，咁就一定要通過有啲工具去上去，咁呢度3個揀一個咧，都可能係會用邊啲名詞咧嚇，佢可能就會話 Aufzug nehmen 啊。呢個 name 你用邊一個工具可能會係咁樣講，或者係佢將個呢個zweiten Stock 呢樣嘢咧嚇，佢就會配合翻好似個問題咁樣講 in den zweiten Stock 啊，咁喺呢度都冇乜特別嚇，淨係純粹佢有可能會講咗唔同嘅動詞去配合，可能係 gehen，可能係 kommen 咁樣嚇，但係都係會 focus 喺嗰個 zweiten Stock 嗰度嘅。嗱，咁喺呢度咧，我有個少少嘅 tips 喎嚇，嗰啲我有講過啲聲帶有陣時係或者佢嗰個內容係會 fit 你噶嘛嚇。咁你話呢個 die Ecke 呢個 extra information 咧嚇，佢話喂個樓梯佢唔講樓梯喎，佢話一定要講 die Ecke 喎，喺個角落嗰度嗰個樓梯喎。咁有冇可能係嗰個 Aufzug 啊，即係個 lift 喺角落，有冇可能係嗰個扶手電梯嘅角落咧，都有可能嘅嚇。咁但呢個位就大家要小心啲啊，有可能會 fit 你，會唔會咧？我哋而家睇一睇，好，聽一聽先。Ach, entschuldigen Sie, wie komme ich denn hier in den 2. Stock? Die Rolltreppe da vorne ist kaputt. Da gehen Sie hier rechts um die Ecke und nehmen den Aufzug. Um die Ecke rechts? Aha, danke. OK， 好嗱，咁喺呢一度咧，我哋睇翻個時間軸啦。佢一開始係講話乜嘢嘢係壞咗啊？佢話 Rolltreppe 係壞咗嗱，即係我頭先個 Aktivierung 估嗰樣嘢咧，就唔係話嗰個 lift 壞咗，而係嗰個扶手電梯壞咗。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都可以 eliminate 咗車呢一個嘅選項啦。咁然之後佢就講話den Aufzug die Ecke 啊，佢係講咗個 Ecke 呢個字，再加埋 Aufzug 嘅。咁喺呢度佢係講咗 Aufzug 呢個係最重要，佢係唔係 die Ecke 咧？其實係唔緊要嘅。咁所以去到最後咧，你就知道咧，佢嗰個答案咧係就係 Aufzug 啦嚇。咁雖然有講 die Ecke 啫，但係為咗好似我咁講，都係撈下少少啲答案，等想 fit 你啫。但係呢度我會覺得佢都幾陰濕嘅。但係你聽到 Aufzug 咁就係真係要揀到呢一個 option 咯，冇辦法啦嚇。嚟到第6題，佢嗰個問題咧就係話 Wohin fährt Herr Albers 啊？有個 Albers 先生喎嚇。好啦，咁佢有3個選項 in Urlaub ans Meer 啊，佢就話係即係去度假放假，去翻工做 Arbeit
同埋 zu Familie 去呢一個嘅家庭嗰度嚇。咁喺呢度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嚇。有啲乜嘢 Aktivierung 我哋可以做到咧嚇？佢話花痕嘅喎嚇 Pferd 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強嘅變化啦嚇。但係呢個 grammar 嘅嘢我哋今日唔講啦嚇。呢個咧我哋好可能會講話揸車去邊咧嚇。花痕嘅話就梗係配 auto 啊，當然唔一定要揸車啦嚇，都可以講話 Zug 啊，或者係講第二啲交通工具嘅，但係通常都係會講 auto 多啊。如果我哋會講話Urlaub 嘅話咧，亦都係可以 activate 到唔同嘅字喎。例如話係我哋講德國人咧有呢啲咁嘅假期大嘅，即係例如話放假或者係學校會放假咧。Osterferien、Weihnachtsferien 咁即係佢話係嗰個復活節同埋呢個聖誕節佢都會放假，有可能關 Urlaub 事啦好啦，佢有講到 ans Meer 呢個字咧即係海邊咁解，咁有可能咧就會講翻呢個 die See 呢個字咧，亦都係海咁解咧，或者 am Strand 沙灘同埋海係咪關係亦都係好大咧好啦，咁我哋睇第二個 option 咧，佢話做 Arbeit 翻工喎，咁可能會講咩可能會講 Firma 一個公司可能佢會講Arbeiten 呢個動詞，就唔係講佢名詞，亦都有可能講Büro 即係呢個 office 咁翻工嘅通常都會早啦可能就會有 früh 呢啲咁嘅字，或者係 spät 點解佢今日咁遲翻諸如此類嗰啲咁有可能唔清楚咁但係我哋 activate 咗先去到最後 Familie family 啦。咁咧我哋有第二個德文好重要嘅字，我哋一定要識當然你要識阿爸阿媽家姐細妹阿哥細佬呢啲係德文點講啦呢啲係嗰個即係家庭成員去稱呼佢嘅方法大家要知嘅。但係我哋有另外一個字喺德文咧叫 Verwandtschaft 咁即係話親戚咁解即係同你有血緣關係嘅人。仲有我頭先講嗰啲身份嘅，可能佢就唔係話去佢屋企啦，但係可能係去先話我去揾我阿嫲，我會揾我阿婆，或者我揾我阿爺咁咁喺德文咧都有 Oma、Opa、Tante、Onkel 呢啲都喺日常生活都會成日講嘅我去揾我阿姨揾我阿叔嗰啲咁都有可能係關個 Familie 嘅事嘅。咁我而家聽一聽個問題係點咯。Guten Morgen, Herr Albers. So früh schon bei der Arbeit? Ja, ich habe noch viel zu tun. Morgen fahre ich doch für 3 Wochen weg. Ach ja, das habe ich vergessen. Wohin fahren Sie denn? Zu meinen Verwandten. Nach Polen. Na dann, schöne Zeit. 好啦，咁喺呢度咧，佢一開始咧，佢嗰個有個女人就問Herr Albers 咧，就話：喂，點解你咁早翻工啊？咁好清楚咧，就唔係講緊話即係Herr Albers 佢而家將要再去邊度翻工咧？即係呢度你都 eliminate 得噶啦因為佢已經翻咗啦嘛，係咪先點會再揸多次去翻呢好啦，咁佢喺中間咧講咗一個唔係話太重要嘅 information 佢就話我會即係 3 Wochen weg 咁佢就會放假咁然之後咧佢就去到最後咧就回應翻個女人問佢嘅問題，就係話佢會去邊呢？佢就會話 zu meinen Verwandten in Polen 佢話講喺波蘭嘅親戚。咁喺呢度咧就嗰個 Familie 呢個字咧係冇出現過，但係咧大家係需要有嗰個聯想，就係嗰個 Familie 呢個字咧，同埋呢個 Verwandten 呢個字咧係一個同義詞嚟嘅咁所以呢度呢一題咧好清楚咁考到大家能唔能夠喺唔同嘅名詞之間去做一個意義上面相近，但係同義詞上面嘅轉換啦。好，咁喺呢度咧，聆聽考試第一部分嗰6題咧已經同大家分析咗，咁所以咧我哋嚟緊咧就會緊接住再去講一講第2部分同第3部分嗰啲考試嘅題目隱藏咗啲乜嘢嘅技巧，我哋係可以通過呢一個做摸卷去揾到佢出嚟。